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梁師傅啊！今日介紹一個靚湯水啊！呢個呢係用咗呢個五指毛肚啊，同埋呢個黃精、淮山、黑豆，仲有一個圓肉、陳皮、薑啊嚟煲呢個豬筒骨湯嘅，健脾益氣、治肺熱咳嗽。黃精嘅功效咧就係有呢個性平味甘、入脾肺腎經嘅，係非常之一個對身體五臟六腑都好有功效嘅湯水嚟嘅。咁當然咧，呢個材料唔多，就可以用呢個紫砂陶瓷嘅慢燉鍋嚟去做嘅。咁呢啲材料咧，先用水洗乾淨，浸泡一下，浸泡佢30分鐘先至去煲啦。好啦，我哋嗰啲材料全部浸泡咗成2個鐘頭啦。咁就依家先倒入去嗰個陶瓷鍋入邊先啊。我另外燒滾一啲蔬菜湯加落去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加夠水落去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冚埋個鍋蓋佢啦，再冚埋呢一個外蓋。嗱，咁咧我撳咗2個鐘，咁燉個2個鐘頭。我呢個湯已經煲咗2個鐘啦。啊，你睇入面嗰啲啲湯好深色啊！嚇，因為佢有咗嗰隻黃精啊嘛，黃精係黑色噶嘛，同埋有啲黑豆啦，好香啊個湯。好啦，咁畢咗上去湯鍋俾大家睇清楚啦。嗱，哇，嗰啲顏色真係好黑，好濕。咁講咗啦，即係嗰啲功效啊，之前咁咪希望大家都中意飲呢一個湯啦，啊，治咳嗽同埋補脾肺腎嘅湯水嚟嘅，非常之好香啊！原來燉出嚟嗰啲黃精嗰啲味道。好，拜拜。